察咧？你睇下咧。難忘時刻大把啦，例如舊時嗰個聖誕杯踢波，咁咧就個個學生都落嚟睇。而家雖然少咗，但係都仍然好有氣氛。個 P 都係咁樣樣。我就好似你都係聖誕杯啦嚇，今次聖誕杯又即係更加難忘啲嘛，因為揮咗手啦嚇。咁我諗其實即係都反映咗一樣嘢俾我自己嚇，即係其實每一樣嘢都要好完美㗎嚇，即係因為做老啦又唔戴手套啊，意外嘅嘢好難避免嘅。但係如果你可以有好好完美嘅話咧，咁我相信可以避免咗好多嘢。咁呢5年都有好多難忘嘅回憶嘅，無論係 Family Fun Day 啊，我哋班啊排長龍啊，定係同學生方面啊，例如游水 Inter-School Swimming， 我哋差少少攞第2嘅嗰個打破 DBS 嘅嗰個宿命嗰個全連勝嘅制霸啦嚇，爭少少嗰個打破我哋嗰個熱血啦，同啲同學仔一齊去新加坡去攞獎，整架電車啦，定係Math Team 我哋一齊攞獎，咁基本上好多唔同嘅事都對我嚟講都好難，甚至係簡單啲喺學生上堂。見到我班 Two Boy 今年有個同學仔好高興咁樣，佢啲數學進步咗，然後好自豪嘅嗰啲畫面，基本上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即係教學嘅鼓舞。我最難忘就係我第1年嚟到喇沙書院教書嘅時候啦。咁嗰班第1年做班主任嗰班同學咧，我自己好意料之外地咧，呢班同學咧係咁 welcoming。咁其實即係喺嚟到學校嘅時候，頭1、2年嘅時候，其實好感覺到即係啲同學嘅愛啦，好感受到同學嘅接納啦。咁其實即係唔係淨係我哋嗰班嘅。咁如果我唔記得林 Sir 記唔記得？其實我都仲記得你嗰班好似唔知係表演定唱歌，係啊，攞舉牌啊，舉晒牌咁樣。記得啦。如果你話即係最深刻嘅話，我會選係呢個回憶咯，係咯，即係同埋好識得去愛身邊嘅人啦。咁呢個係好感受到，好特別嘅經歷嚟嘅呢個。There's one incident that happened in one of my Form 5 classes, okay? And one boy, he became very emotional. And then he held up a chair and was about to hit a classmate. Okay? I saw that it was difficult for me to calm him down. So instead, I took the whole class outside, asking the whole class to stay in the corridor, and just left the boy who got very emotional, just leaving him inside the classroom. And then requesting for the discipline master to come to help. And very interestingly, when the discipline master came, he came with the chairperson of the Taekwondo club. So that the discipline master and the chairperson could calm him down physically. 呢啲情義兄弟情，例如呢個應該講啦，佢功課得5個 source 全部係交齊，咁嘅兄弟情咯。跟住咧舊生翻嚟照顧而家嘅學生，呢個譬如教練啊，嗰啲帶佢哋點樣去練波啊，幫佢補習啊，呢啲兄弟情。將來畢咗業之後，人哋都話咯，識人嗰個識字啊嘛，咁你喺喇沙之後咧，將來都一定會有一個好好嘅安呢種兄弟情。其實即係喺 DSE 課堂上，或者喺籃球隊練習比賽上，就我覺得男仔嘅幫人就好簡單嘅。應該笑嘅就大家笑下大家，咁就係有需要幫助，即係譬如隊友有受傷，或者係遇到有啲停滯不前嘅時候，其實大家都會互相幫助，提供建議，或者係情
緒低落嘅時候都會扶對方一把。咁我覺得就係要玩嘅時候就玩，咁但係當你嘅兄弟真係有需要你去 take care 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唔會吝嗇呢樣嘢。咁喺度，我覺得嗰、個即係唔好話係喇沙，即係始終即係兄弟情其實就唔係咁樣嚟。咁我都好有時都好感人嘅，但係即係大家都真係視呢度為一個大家庭，就冇話好自私啊咁樣。所以我都好即係 appreciate 喺度可以經歷到呢啲嘢。好老實咧，係好自然地呈現嘅。即係咧簡單啲嚟講，就係上堂咧，當一個人話斟水嘅時候咧，就成班攞住啲水樽啊，咁咧成班就諗住起哄啊，諗住睇下阿 Sir 個底線啊，呢啲咧雖則係即係有啲老師會覺得係可能係作反嘅表現啊，但係咧就對於我嚟講咧，嗰個心有靈犀啊，想幫你去抌多啲時間嗰啲咁嘅諗法咧，其實咧係好自然地呈現到你哋嗰個兄弟情嘅，甚至係當去到啲爭分奪秒比賽嘅 moment 咧，你就會發覺咧，佢哋係就算之前幾 free ride 嘅同學都好咧，都會願意幫手啊，去幫你一齊 achieve 人哋嘅夢想，或者係佢唔 care 嘅夢想。咁呢啲都其實係可以自然地體驗到喇沙嗰個 brotherhood 喺呢度。啱啱 Slam 講話斟水嗰件事咧，我啱啱都喺上邊見到有位同學咧係幫我諗數埋啲水樽，可能有7、8個水樽喺度斟緊水。係啊，我行完走廊之後就行翻轉頭話：咦，同學未斟完佢。都係嘅，同學都好肯為身邊嘅朋友同學去做事付出嘅。咁呢個當然都係兄弟情其中一樣嘢啦。但我諗緊兄弟情咧同埋friendship 有啲咩分別？有時即係嘻哈上堂啊，又或者係即係做功課啊，互相教導啊。兄弟情 friendship 可能即係好模糊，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最睇到佢哋嗰個兄弟情喺邊度咧，反而我會話係佢哋唔係同一個界別嘅學生呈現到呢樣嘢。嚴格嚟講，可能未必識嗰位喇沙仔，咁但係咧好呈現到咧就係一啲高年班嘅同學啦，對低年班嘅同學啦，又或者係畢咗業嘅同學。係點樣去照顧翻而家學校嘅喇沙嘅同學？我特別體驗到兄弟情，因為其實如果你認識嘅話，我哋好容易用朋友之間嘅 friendship 去有類似嘅嘢。但係一個唔識嘅喇沙仔嘅時候咧，好多時係即係特別呈現到兄弟情。有啲咩例子咧？就係前嗰排有個中六嘅同學，即係翻嚟前嗰排有個即係大學讀緊呢一科嘅同學翻嚟傾偈啊，咁啊即係講啦，我嚟緊畢業揾嘢做未啊咁樣，咁佢就話我都大致上揾到啦，咁又好彩喺讀緊大學嘅時候認識咗位師兄咧，就即係俾佢有啲 internship 嘅機會，跟住嚟緊都呢個公司去即係幫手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啲喺度畢業嘅學生或者呢個同學咧，係對呢個喇沙仔嘅 identity 有一個聯繫喺度。始終係第一年開啦，咁我諗始終最受到影響嘅都始終都係揀咗呢一科嘅同學。咁我希望嚟緊就係可能慢慢儲到中4、中5、中6嘅時候，呢一班同學可能對於學校嘅嗰個運動嘅氣氛啊，或者喺活動上嘅組織啊，我諗都希望佢哋都會有一啲嘅貢獻同埋學習。咁所以呢個 moment 我諗影響真係不大嘅。咁但係希望呢一班學生可以成為即係喇沙即係體育嘅一班橋樑啦。踢波都一樣啦，其中一個培養一個好感情嘅就係經常上堂之前先睇 highlight， 睇完 highlight 先上堂呢個幾好。一到時候 we still have 10 minutes let's watch football， 哇！大家都好開心。我咧就即係比較我諗輕鬆一啲啦，咁想我同我知道即係希望大家嘅關係好一啲啦，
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呢樣嘢無為而治呢個 concept 都好重要啊！即係你可以俾一啲空間同學，亦都俾一啲空間自己啦。我相信即係喇沙好多絕大部分同學都對自己負責任，即係尤其是喺自己學生裏面啊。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如果佢哋有足夠空間，咁上堂又可以啲氣氛輕鬆啲，咁大家又即係唔需要太過悶啦咁可以學到嘢又即係食嘢啊咁最好啦。低年級好想揾幫手啦，即係低年級咧，佢哋對老師未熟悉，對個環境未熟悉咧，你會發覺咧，佢哋咧好多時候咧就會預先知道老師嘅面貌咧，都係靠呢個嘅口耳相傳啊，啲師兄啊同佢哋講嘅地方，即係咧唔清楚㗎。通常我嘅第一堂咧，啲人都靜晒嘅，係啊，但係個人都話咧，個師兄就同佢哋講咧我好嚴啊，要求好高啊 whatever 嘅，係啊，咁但係咧高年班佢哋知道啲嘢咧，佢哋可能就係想分享，佢哋有佢哋嘅分享欲，想同喇沙仔講翻啲經驗，呢其實可能喺其他學校係冇乜點揾到嘅，係啦，即係好似以前啲教嗰啲男女校嗰啲咧，反而高年班同低年班嘅交流係冇呢度咁多，係啊，咁呢度有唔同嘅學會啦，有唔同嘅校隊啦，都係俾到低年班嘅同學接觸高年班嘅啲機會啦，咁都。呢個我諗都係頭先請 Sir 所講個包容嘅意思。我都盡量唔使啦，個個都唔叻。不過如果你可以的話咧，我就鼓勵大家將來咧，你去出外去多啲地方去睇下個世界，唔喺個 YouTube 度睇，你真係喺度睇到嘅。其次嘅就係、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唔好學電腦，唔好學唱歌，學點煮嘢食，咁會一生受用。咁就其實好似李 Sir 講咧，又係其實喇沙同學其實好多方面都好強㗎。不過我諗喺學校裏邊咧，始終呢樣嘢喺我哋嘅學習階段咧投資呢樣嘢，我諗喇沙同學唔係咁多條數如果多啲留意世界上高發生嘅事認識多啲咧咁我諗其實係啦，除咗學煮嘢食可以一生受用之外，識得投資咧一生都會受用。Advice for LaSalle boys will be they need to show more appreciation to different parties. They need to show appreciation to the school who provides them with such good learning environment and high technological facilities. Okay? And they also need to show appreciation to the parents who bring them up and who support the living. And thirdly, obviously, they need to show greater respect to the teachers. And last but not least, appreciation to the peers as well. Be a good guy. 唔係話法律上冇違法嘅嘢就 OK 咯，就係。應該係擇善而行。我相信喇沙嘅同學知道有啲咩嘢係應該做，咩嘢係唔應該做，咩嘢係唔係對呢個社會唔好嘅，咁就揀啲對社會好嘅嘢做。同林 Sir 都好似好近。都係即係個宗教嚟講，即係愛主愛人啦。咁即係成日都強調嘅一樣嘢，就係無論同學去到畢咗業之後，去到出嚟工作無論係任何職業，都有自己嘅身份嘅時候，都希望同學係抱住一個幫人嘅心去做嗰個角色啦。咁啱啱即係同我問題係最重要
最重要。咁即係基督徒或者係成日都係覺得冇嘢係重要過去天國嘅，咁所以愛主愛人都係一個去達至啲目標嘅一個做法啦，一啲行為啦，所以希望每一位畢業同學都做到呢樣嘢。我覺得係每日瞓覺之前諗下自己今日有啲咩可以做嘅事，呢樣好重要。即係人生其實你唔係淨係讀書，或者唔係淨係學好多個領域，甚至乎你今日唔小心遲到返學，我覺得係一樣改善你習慣嘅一個牽扯。咁始終你每日點樣過得有意義，即係我自己覺得過得有意義嘅最大嘅壯領就係其實每日都有改善同進步。咁任何方面多與少，最緊要每一晚之前瞓，即係瞓之前問自己呢個問題。咁睇下你 plan 下第二日，你會唔會喺其實本身做得唔好嘅地方做得好啲？咁唔好做井底之蛙。雖然我哋係一間好 top set 嘅學校，但係始終人要向上看，唔好覺得好似嚟到喇沙就解決咗一切問題。即係每一個人都可以有佢不停進步、不停學習嘅領域。咁我覺得先至係一個有意義嘅人生，每日都不停咁樣去講呢樣嘢。珍惜咧喇沙嘅學生同埋同學，仲有老師啦。